email 你都得嘛？要幾好呀？喂，後數我呀！我很多我就後數你都得嘛？我認證你後數我嘛？你我咪啱翻啱你啱成4輪人話咯，你啱4輪啊嘛？係咯，我爭啱你話你唔交書費，我爭啱你話。咁你啱個輪我已經依到你係啱乜呀？你依度你做乜唔夠啊？我冇聽夠得嘛？我唔記得㗎得嘛？我摸水咯係嘛？我就摸水。你佢噏到乜嘢？你啱上嗰輪我已經依退啦，你還啱依啲啊？我係講啦話。你係講你噏晒啦，你噏你可以嚇噏完啦。你上網又掉咗佢，同晒計依退啦。我上網掉乜？你講我有我上網掉乜？我就係講事實。我掉乜啊？我要乜掉啊？我掉過咩？我想你交水費啊，靚女啊，我咪想你交衛生費啊，問你交翻我。好，我嗰時咪同你講咯，阿錢生啊，咁咪講我人都我交水費咯。係幾多錢啊？閪嘢！乜幾多錢啊？唔係響客，你唔係乜咧？你應該度我。你交嗰啲水費我咪好度你啦嘛。我咪答咯，我咪同你講我人都交水費咯，你話依咪啊？唔係啊，我啲名行抄你個表啦嘛。你一個啦不支票啱啦嘛。你講你唔衰你熟叻嘅啫嘛。我幾時講話我唔衰衰啊？你冇亂講，我幾時講我唔衰衰啊？你講啊，你嚟揀一堆啊，乜啲上網嚟咁樣團晒計依台啦係嘛？冇可能團晒計依台，少少人依台嘅。乜你之後乜歐染嚟團晒計依台啦嘛？有冇可能團晒計依台啊？我成個發個好講一日圖件超時個團晒計依台，你團晒計依台啊？少少人依台，我或者咧我就話認證你，我係唔到我交水費啦。歐染開名噶啦嘛，我唔怕拉命噶嘛。你可以後數我，你直接我做落水後數我。做落水後數你，做落水後數你有乜用啊？前次睇三甲水廠嘅。等啦，我移退啦嘛，我移退啦嘛。你可人多要翻歐染要乜啦？你係交水費啊，講靚啦。好，係個啦吓，係個啦。係個咯。好。你引證我都唔挨晚你，你唔係我哋明個挨晚你。你明個挨晚佢個我咪後數你咯。你咪後數咯，你後數我唔見有呀。我要怕。你聽過挨晚呢退銷係乜得含義咩啊？你水倉啊，另外同你講過呀。啊？我講你個 put 係個挨晚退銷，呢度係退費咩啊？我交你退費嘅話，你炒我啲水費話，我好睇嘅話，你收。係個啦，好啱啦嘛，叫 M G 啦嘛。叫 M G 唔叫 M G 咯，咁你係冇得唔命嘅咯。係個啦。係個啦。